690就都好少少啦，都頗為理想啦。但總之即係因為城巴有份做嘅路線咧，有殘舊巴士嘅機會大好多啊。城巴佢冇，咁當然啦，我成日聽到啲人話咩 E50D 咩 MMC 嗰啲，我唔太留意㗎。不過總之我淨係留意嘅車型就係有兩個因素啊，單層巴士、雙層巴士我哋嘅其中有啦，已經得咗啦。第二就係低地台巴士同埋殘舊巴士，呢樣嘢對我嚟講最緊張嘅。咁但係你講690我都唔太滿意，就係因為城巴成日攞殘舊巴士嚟。但係你自己講啦，你嗰架 SC692嗰架咩嚟嘅先？嗰架嘢？咪城巴。係啊，都係嗰啲豪華巴士嚟嘅喎。係啊。係咯。咁城巴嗰度。係咁好似你好似50口面㗎。唔使理我邊個。係呢個681網站嗰個。唔係，絕對唔係。佢冇我咁好口才嘅。我見因為好似嗰個咩681網站咧，寫啲嘢都幾精勁㗎。你知好似話10M嗰種站咧，由於我話啲居民成日要知邊度步行去邊度啊，攞車又要步行啊，大佬。呢個有巴士嘅情況下，你仲要行路啊？係咪去翻原始時代啊？係咪啊？係。去翻你去翻原始時代步行。有巴士即係佢有巴士唔採讓行路，就係因為個收費問題。我話巴士咧，呢個單向分段咧，上車俾錢，有限度轉乘咧，呢個制度咧，1972年用到而家，當然轉乘優惠更加耐啦，就更加深啦。咁不合時宜啦。而家香港呢邊幅員幾大，幾個新設站，你咁樣搞法咧，一定有人俾貴咗㗎。係。我隨便舉個例子，如果你要由咧科技大學去嶺南大學，你點去啊？你一定會俾多嗰程錢㗎。或者就赤柱去天水圍又點去啊？你一定係俾多程錢㗎。唔係喎，呢個好似有 special case。你啲 special case 好奇怪喎，呢個。赤柱去上水我而家678喎。赤柱去大埔。唔係赤柱去上水唔難嘅，而家。不過總之你一定會俾多程錢啦，所以我而家就強烈要求你咁巴士應該改為好似輕鐵講，按呢個車站收費，上車拍卡入站，落車喺呢站落啲回水機俾人出站。我嚴格地按呢個車站計算收費，而唔係即係坐入嗰條路線都俾咁多錢。係。我咁計咧，應該整多3萬部八通收費應該得㗎。3萬部八通收費器而家咁大量生產嘅情況下，應該900萬已經搞得掂。900萬。喂，但係要加價喎，咪住先喎。900萬而家香港一層樓買唔到啊，大佬。咪住先喎，嗱，而家啱宣布加4.3喎。你知咩？而家大幅度削減路線，因為冇咗呢個收費問題，你可以大幅度削減路線。隨時咧，你5000幾部巴士咧，而家我唔計公司啊，5000幾部巴士隨時咧變咗4000幾部。係。成本大減。咁可能咧每年慳咗幾億㗎，咁嗰900萬咧就相對嚟講9毫1部。你即係咁講，你就算整3萬，我當你即係整八通收費係900萬。係。點解900萬香港做幾多嘢？一層樓買唔到。你住嗰度買唔買到先？你而家自己？我而家住嗰層樓800萬。係嘅。唔係我住嗰個區物價高啲，我住嗰層樓咧個尺價比天水圍嗰啲高㗎。你唔好用天水圍比較先，你用天水圍比較幾好㗎，天水圍交通好發達㗎，的士唔使坐㗎，唔需要搭巴士，港鐵巴士除外。天水圍咧，你知唔知？如果你揸新界的士去天水圍做揾笨，你大埔做一定賺到你笑，因為天水圍有偉大嘅輕鐵。係。係輕鐵是西北的生命，但係當然同692冇關係，692行東南嘅。